我哋係吉祥樓嘅居民，依家過嚟呢度睇呢個環境都幾好，而家都好靚，最好揀3房，可以住多啲人啊嘛。如果可以申請，我哋都想申請過嚟呢度，呢度都可以打到90分嘅。我啲住吉祥樓就係想住唔使行樓梯嘅樓，呢度嘅空間一睇好舒服，一房一廳合意，望到橋望到海，望遠啲有埋山添，相當好。而家住緊嘅唐樓都有60幾年，平日上落覺得比較辛苦啲，想揾一個比較有 lift 嘅企理啲嘅。呢度咧睇落真係非常之滿意，方向左向間隔好舒服。當然呢個係優質啦，比較理想嘅居屋就喺呢度啦。